Hello，歡迎咁多位同學仔咧，咁啊報考咗呢個咧文協嘅 M1 mock 咁樣啦，咁啊我就係你嘅解卷員嚟嘅，係啦，咁啊接下來咧我就會將咧成份 M1 咧咁啊 M1 卷咧佢每一條問題嘅細節啦，同埋啲你哋考試入邊要注意嘅重點技巧咧一次過講解咁樣嘅，OK，咁我哋就事不宜遲，Let's go 噶咯喎，嗱，咁好簡單嘅啫，嗱，咁首先我哋講下第一條先啦，嗱，咁正常大家知道咧 M1 咧。我哋每一年嘅問題入邊咧，都有一條咧嗰啲 expectation 嘅 value 嘅問題嚟嘅，係咪先？咁但係留意翻咧，就係近年嘅趨勢咧，佢係短題目上面咧係有加深嘅趨勢入邊嘅。咁所以大家咧，你會見到近年嘅問題咧，佢問得比較刁鑽少少嘅。咁例如呢個為例啊，咁我就會跟翻咧近年咧佢真係出得比較刁鑽少少嘅情況咧 model 化咁樣嘅。好。咁首先咧，大家見到嘅嗱 part A 咧位置好簡單嘅啫，見唔見到有個 table 喺度先？嗱有個 table 喺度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問你啦。咁首先咧佢係俾個 table 你，咁有兩個未知數，個 M 同 K 係嘛？佢問你 K 嘅數值係幾多？然之後佢用 M 咧去表達翻咧就係 variance of x。好啦，咁第一件事全部佢咧加埋都係翻一，咁正常你會計 K 嘅數值叫做0.1咁樣嘅，係咪先？好啦，咁 and then 咯喎，咁之後咧我哋再睇埋咧就係如果想計 variance x 點樣計咧，好簡單嘅啫。咁大家都背過 variance 條式啦。就係 x 二次嘅平均值，咁咪翻 x 平均值嘅兩次方，係嘛？你記住啊 ，x 呢個係點樣解讀呢？係講緊 the mean of x square， 而呢個係 the mean of x 括號 square 佢兩件事嚟嘅，得唔得？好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呢，我哋就計翻 ex 嘅數值啦，再計翻 ex 嘅兩次啦，咁就能夠完成計算噶啦，係咪先？好啦，咁即係嚟啦個 B 仔咯，到 B 仔呢，就佢同你講啦，5x 加4嘅 variance 咧都係翻265.5咧，咁其實呢個數值代表咩意思呢？其實主要佢想提供呢個資料你咧，去幫你解翻咧就係 M 呢個數值，因為正常我哋 part A 咧，我哋計 M 呢個數字噶嘛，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殺 part B 咧去做運算咯噃。嗱 variance x 加4咧，你試下咧化簡佢咧，會變咗做25嘅 variance x 噶。咁 and then 你試下將呢條數式咧代翻去嘅話咧，咁你計咗條 quadratic equation 啦，咁你見到 M 都係0，我 M 都係4.5啦，咁當然啦，上面題目講到明啦。M 係一個 integer 啦，係咪先？咁所以咧，我呢個4點咧，我哋就 reject 佢噶咯噃，見唔見到 ？OK，咁所以其實 M 係一個0嚟噶。好啦 and then 啦 variance x 減1嗱，咁正常咧呢嚿嘢爆開佢之後咧，你乘埋佢嗱呢一個部分咧，如果你初中咧老師有教你 A 減 B 乘 A 二次加 AB 加 B 二次嗰條數式嘅話咧，其實可以一步過咧好快咁做到呢一個部分嘅，係嘛？咁但係就算冇都唔緊要嘅，因為其實咧入邊呢一步嘢咧，我都係想考你做運算嘅啫，係啦。咁呢兩嚿嘢咧，你就展開佢，化簡佢就俾 x 3次減1。咁 variance 嘅 x 3次減1，其實就係 variance 嘅 x 3次，亦都係以 x 嘅6次，以 x 3次嘅2次。嗱呢一嚿位置咧，我知解讀上面咧會比較辛苦少少嘅，咁請你解讀自己抄翻低咯。OK， 嗱，首先你要知道咧，平時我哋學 variance x 咧係講緊呢一條算式噶嘛，就係 x 兩次嘅平均值減去翻平均值嘅兩次方，係咪先？咁但係你記住咧，入邊嘅 x 咧，其實你可以代換任何 variable 都得嘅。但係 for example，如果你想將佢代換做 x 3次嘅話咧，咁呢個時候咧側邊呢一個咧就變咗 x 6次，再減咧就係 ex 咧3次括號2次嘅噃，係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咧，你記住睇清翻咧題目嘅要求啦。咁呢個咧就係近年咧佢係答題上面咧考多咗呢啲咧概念嘢嘅。OK， 好啦，搞掂嘅話咧，咁接下來運算嘅過程唔同你多講啦，咁你自己計算喎。好 ，and then 再睇就係後邊嗰條咯，再睇就係第二條啦。第二條 model 嘅啫，大家可以睇睇咯噃，佢就啦。given 咗 A 發生咗之後 ，B 唔發生嘅佢叫0.2，係嘛？咁首先你要知道咧，呢一句咧其實你要將佢延伸到咁嘅樣子㗎，即係代表翻你記住，因為 A 發生咗之後咧 ，B 一係發生，一係唔發生嘅啫。咁所以如果 A 發生咗之後 ，B 唔發生叫0.2嘅話咧，即係意味住一件事，當 A 發生咗之後 ，B 發生嘅佢叫做0.8，係咪先？好啦 and then 咯，咁我哋睇睇啦，嗱，咁後邊仲有啲數字資料啦，好啦，咁我哋睇睇咧後邊 part A 講啲咩咯？佢問你 A 同 B 係咪 independent？嗱，永遠記住睇咪 independent 咧，我哋主要睇兩個情況嘅啫。第一，我哋就睇下咧，就係一件事發生咗之後，會唔會影響另一件事發生嘅概率？例如 A 發生咗之後 ，B 發生嘅概率會唔會等於翻咧就 B 發生嘅概率？係咪先？好啦，或者第二種情況咯，就係睇下咧究竟 A 乘 B 等唔等於翻咧就係 P/A and B 嘅破 B 係嘛？咁基本上你主要睇翻咧就係依兩個方法咧就其中一個就得㗎啦。咁你望翻咯噃，咁你見到嘅當 A 發生咗之後 ，B 發生概率叫0.8。但係就咁 B 發生嘅概率叫0.62，咁所以你發現咗咧0.8係唔等於0.62，咁所以點啊？佢哋唔係 independent 㗎，咁所以因此咧係咪啊 ？No 啦 ，OK。好啦，至於 PA 咧好簡單嘅啫。嗱，咁基本上一般嚟講咧，考試入邊咧你要有個重點就係考試啊，去問得你咧俾得我話呢個數式嘅話咧，永遠得一招嘅啫。俾得 A 我話 B 你，咁一定咧只能夠聯想呢一條方程，就係呢一個。就係你記住翻就係
A 或者 B 發生嘅概率都係翻 A 發生概率加 B 發生概率，再咁去分咧就係 A and B 同時發生概率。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將啲數字咧就拋翻嚟得㗎啦。例如呢個叫0.7，係咪先？係咪？好啦，咁 and then 但係題目要求叫我哋 PA 喎，但係唔緊要啊，我哋 hold 住先啦，我哋叫 PA 咁樣，好冇？好啦，咁 PP 我哋有咯，0.62喎，係嘛？咁 and then 啦，咁 PA and B 點樣處理佢咧？好簡單嘅啫。PA and B 咁你見到 given 咗 A 發生咗之後 B 發生概率嘛，其實呢個咪可以寫做 given A 再乘翻呢 B 發生概率再乘翻 PA 發生概率咯，而 given A、B 發生概率叫0.8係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咧呢個方程咧就可以咁樣改寫噶咯噃，就會變成咁樣樣啦。咁接下來咧就係解方程嚟解 PA 噶啦，唔難嘅。OK， 好啦。再睇就係叫第三條咯噃。好，第三條咧咁啊好得意嘅。咁呢一個咧就係近年咧就比較咧2022打後咧就係2023咧或者咁講去2025都係嘅。咁就會多咗啲新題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咧你哋 M1 咧其實 cut 嗰次就 cut 咗幾次 syllabus 嘅，係啦。咁啊課程上面有啲改動，有啲內容咧就唔需要再學習嘅。咁但係未必係好事嚟嘅。係啦，我成日都話咧 cut syllabus 咧就未必好事，因為佢 cut syllabus 咧意味住剩翻嘅內容比較窄啲，反而咧佢考行考核咧會更加刁鑽嘅。咁嚟呢幾年咧，佢考核嘅概念咧係越嚟越刁鑽㗎。你攞呢條做例子就得㗎啦。好啦，咁首先 part A 講啲咩咧？佢話啦，依家有個蘋果就 pack 咗400，就 pack 咗 bros 啦400箱咁樣啦，係嘛？咁啊就話咯喎，咁原來咧我求其抽到個蘋果咧，佢壞嘅 POP咧叫 P 仔，係嘛 ？P 係細0.5啦。佢問你啦 ，X 咧就係講緊咧一個盒入邊嗱，例如分啦，我哋講緊係一個盒入邊咧就有400個蘋果嘛，係嘛？咁就咯，佢問你，如果 X 就係講緊呢，叫做呢，喺一個盒入邊，我哋講緊呢就係壞咗嘅蘋果嘅數量，係嘛？咁就問你 variance X 呢就係解19啦 ，OK？ 咁即係咩意思呢？佢就叫你用翻呢個資料呢去揾翻 P 嘅數值出嚟。咁第一件事，大家知道 variance 條公式叫咩啊？嗱，你要知道呢個呢係條式，你要知道 variance 條式之前呢，都會判斷一件事，就係判斷佢咩 distribution 嚟嘅。嗱，蘋果一係壞一係唔壞嘅啫。咁即係話呢個 distribution 係屬於 binomial distribution 二項分佈嘛，係嘛？咁所以其實個 variance X 咧，其實就係 NP 乘翻1減 P 㗎，係咪先？咁所以呢個就好簡單嘅啫，我只要將 n 等於翻400代翻入去，然之後將19呢個參數代翻入去，咁我會計多條咧 quadratic equation 出嚟嘅。咁啊計咗 P 都係0.95啦，或者 P 都係0.05啦。咁由於題目要求講咩啊 ？P 係細過0.5㗎，咁所以呢件事咧係唔存在嘅，係嘛 ？P 係錯嘅，得唔得 ？OK。好，咁就啦 P 啊解決咗啦，係咪先？好啦，咁即係咧，我哋讀個 B 仔咯。嗱 B 仔咧就係近年嘅考核重心嚟嘅。嗱，大家睇一睇，睇住 bar X be the mean。嗱，記住嚟翻係 mean 啊。OK，好啦，原來咧 bar X 咧係講緊咧 X observation 嘅平均值，得唔得？佢就問你，如果咧我想做到咧蘋果壞掉數量嘅平均值嘅機率係介乎於22至28嘅機率係大過0.96099606嘅話咧，佢問你 n 嘅最小值幾多？嗱，第一件事先咧，你記住考試入邊咧，我哋點樣分咧？係用啲乜嘢 distribution 咧？留意翻先。如果考試入邊咧，人哋係講緊咧想計問你單丁一個蘋果，單丁一個蘋果咧，我哋就用普通嘅 normal distribution 普通嘅靜態分佈就可以嘅。咁但係若果人哋咧係問你抽咗一堆蘋果，問你嗰堆蘋果嘅平均值嘅概率嘅話咧，咁我哋就會用到咧 sampling distribution 喎。嗱，記住留意翻個分別啊！呢個係專處理一個，呢個係處理一堆，得唔得？咁今次人哋咩啊？係講緊一堆喎，係咪？因為我而家抽咗 n 個蘋果，n 個蘋果嘅平均值介乎於呢個數值概率，係嘛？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就用下面呢個概念去做咯。嗱，咁當然啦，大家可能會覺得好奇怪㗎，明明 binomial distribution 嚟喎，咁但係點解會用 normal 咧？係因為大家要知道，原來 central theorem 咧教識我呢個道理就係，如果當你個 sample size 夠大嘅話咧，其實所有 distribution 咧，佢攞個 sample mean 出嚟計數咧，最後都會趨向咧 normal distribution 喎。所以哪怕咧，就算咧你原生嗰個 x 嘅 variable 咧，佢唔係 normal 都冇所謂㗎。你原生嗰個 x 嘅 variable咧，你係 binomial 又得，Poisson又得 Bernoulli 都得，同埋甚至乎更多古靈精怪 distribution 咧都冇所謂嘅。甚至乎你留意翻咧 normal 係點啊？連續變量嚟㗎嘛，係嘛？咁但係咧 binomial 係咩嚟㗎？係非連續變量、離散變量嚟㗎嘛，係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咧，你咪能夠知道一件事，原來咧甚至乎你嘅 x 咧唔係連續都得嘅喎，記唔記有意思呢個位？咁所以嘅時候咧，我就可以用呢一個啦。咁人哋呢個時候計數 model 咩啫？嗱，咁我哋好簡單嘅啫。嗱，平均值咧，μ係咩意思啊？μ就係個 ex 啦，平均值。咁 ex 咧，咁我哋睇翻上面題目資料叫 MP。咁 MP 點樣計啊？
咪就係400乘翻0.05叫20啦。variable x 係幾多？19啦。咁呢個時候咧，咁你就將佢代翻去，然之後 and then 啦。咁你會計呢個破 bit 嘅時候好簡單啫。咁你就先將數值減平均值，再除翻開方佢嗰個 SD，再除翻開個 SD 之後咧，咁 and then 計算嘅啫。咁接下來咧係個計算情況係絕對唔難嘅。係啦，因為最緊要咧就係計算個過程入邊，我相信呢個咧大家識 check table 嘅，咁但係咧可能大家咧做數嘅時候就唔知道，點解會用呢條數式咧？記住咯，原來咧根據 central limit theorem 咧，我哋知道一件事就係，只要你 x 嘅原生 variable 咧，就算來自何方都冇乜所謂嘅，最緊要你明白呢個道理就得㗎啦。喂，好啦，咁你自己留意翻咯，近年考試重點嚟㗎。喂，好，繼續作題咧就叫第4條，咁文字題冇特別嘅啫，係啦。咁首先記住做文字題嚟講呢，通常呢你會有個意識就係呢，人哋俾一個資料你呢，其實即係代表俾2個資料你。例如你見到人哋同你講嘛，男性佢問你講喺一個級入邊有0.3嘅成員係男性啊嘛，咁即係意味住原來男性嘅概率就叫0.3，咁唔係男性即係女性啦，係啦。不過我費事用 F 呢咁亂啦，我就係用一個英文字母表達算啦。咁M 叫0.3，咁即係唔係男性嘅概率就叫做0.7，係咪先？好啦，再睇咯喎，睇住嗱呢一句講啲咩呢？佢話啦，有13分之7嘅男性成員呢係 alcoholic 嘅，即係佢哋酗酒啦，係咪先？嗱，咁佢同我哋講喎，嗱咁即係咩意思呢？留意翻啦，睇清楚呢個部分呢，通常好多人呢都有個誤解嘅，係咪即係代表飲酒嘅男性係 alcoholic 嘅，即係飲酒嘅男性13分之7呢？唔係啊，佢係講緊呢就係如果你係男性。因為佢係乜乜咩？佢係13分之7 of，OK？咩意思啊？咩叫 of 啊？即係講緊喺男性入邊有13分之7嘅人係酗酒，所以咧你要本身大前提你要男性先得噶嘛。咁所以原來咧就係 given 咗就係你係男性，咁你飲酒嘅概率幾多咧？嗱，我當叫 A 咧就叫 alcoholic，好冇？咁啊就叫做咧13分之7。咁呢個時候咧，咁你可以做一個推論咯噃，就係原來咧 given 咗你係男性咧，咁你唔飲酒嘅概率咧就叫13分之6啦，得唔得？咁呢個就考試入邊咧，大家有個意識就係咧，將一個資料咧重複去用嘅，明唔明我意思？好啦，再睇多噃，佢就話啦，喺一啲唔飲酒嘅人入邊，嗱喺一啲唔飲酒嘅人入邊，即係 given 咗佢唔飲酒啦，佢唔飲酒嘅話咧，原來當中咧有1540分3分之366嘅人咧，360嘅人咧係男性嚟喎，咁所以原來咧佢係男性嘅概率咧就叫做1543分之360啦。咁即係話原來咧，我哋仲可以做一個推導，就係如果佢唔飲酒咧，佢係女性嘅破 bit 咧，原來就係1減360除1543啦。嗱，咁呢個位置你搞撳機就得㗎啦。360減1減360除翻1543。嗱，咁你計到咧就係幾多啊？就係1543分之咧1183咁樣嘅，明唔明白呢個道理 ？OK， 好，明白咗嘅話咧，咁呢個時候咧可以再睇咯噃。嗱，Part A 係非常之簡單嘅啫。Part 佢問你啦。佢係男性，兼且飲酒嘅概率幾多啊？好簡單啫，即係佢問緊你呢樣咯。喂，咁好簡單啫，因為講真，你睇個資料都知道，好明顯已經有一個用啦，係嘛？就係呢個數乘翻呢個數得咗啦，係咪啊？得唔得 ？OK，呢個數乘呢個數咪做到呢個效果啦，係嘛？直接寫翻條數式俾佢。咁呢時候你就代翻啲數值落去就得㗎啦，冇特別嘅啫。好啦，咁留意翻一件事啊，通常考試入邊呢，我建議大家呢就一定要記住 Part A 計完答案之後呢，你諗下自己 Part A 計完之後可唔可以攞嚟計 Part B 啊？因為好多時大家就係知道呢一樣嘢就係話 Part B 呢，大家可能計 B 嘅時候呢會係咁望翻上面呢一堆嘢文字嘅，但係忘記咗點解人哋叫你 A、B、C 呢？其實人哋係想你當你計完 A 之後呢，去嘗試用 A 嘅答案去計埋 B 仔喎。OK， 所以大家留意翻呢個重點啦。好啦 ，and then 再睇 B 仔。B 仔原來咧 given 咗佢一個 female，咁即係代表佢唔係一個男性啦，係嘛？咁如果佢唔係男性嘅話咧，咁佢問你佢飲酒嘅概率係幾多？好啦，咁呢個就好簡單嘅啫。嗱，呢一個位置咧，我覺得非常之簡單嘅。係啦，點解咧？因為其實基本上咧條數式咧好難處理嘅啫。第一，你可以寫翻做呢個咁嘅數式咯，係嘛？係咪先？好啦，但係問題嚟咗啦，咁呢一嚿嘢點樣處理佢呢？係啦，你犯咗分母，呢一嚿嘢有分子點啊？分子冇係嘛？咁但係唔緊要嘅，嗱分子你可以再拆啲咩呢？嗱，好簡單嘅啫，分子你可以再拆咁樣喎。
佢飲酒係咯。好，咁啊頭先去飲啖水，唔好意思啊。OK，係啦，喉嚨突然間嗰一窒咗。好，繼續。好啊，咁頭先講到邊呢？講到呢個位，咁即係 and then 咧呢個位點樣拆落去呢？嗱，咁通常考試都係嘅。咁你見到 A 派、M 派咁樣啦，咁其實呢個可以再拆啲咩啊？其實可以拆做叫做咩啊？就係叫做 M 派 A 派，係啦，再乘翻 B A 派呢嚿嘢啦，係咪先？好啦，咁 and then 呢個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做一件事啦，就嘗試下呢，就係將呢個分母呢，就搬翻過去先啊。咁呢時候咧就變成乜樣子咯噃，係咪先？嗱，咁接下來咧就慢慢嚟做砌數嘅啫呢一個位。嗱，咁你見到我入邊咧就拍咗呢嚿嘢出嚟啦，係咪先？好啦，咁接下來咧就真係做純運算啦。嗱，咁你見到我哋上面咧 part A 咧咪計咗啲嘢出嚟嘅，咪就係叫做咧 M and A 派咁樣嘅。咁所以呢個時候咧，其實可以諗咧就係呢一嚿可以拆做咩啊？呢嚿其實可以拆做就係 PM and 翻個 A 派啦，再加翻就係 P and 派 and A 派啦，係咪先？咁之後呢嚿嘢可以拆做啲咩啊？原來呢嚿嘢咧又可以拆做咧，就係變翻做呢一嚿嘢嘅喎，係嘛？就係叫做 A 派 M 派再乘翻 P M 派啦，係咪先？咁所以接下來咧，其實基本上就係解方程嘅啫，係啦。呢個時候就變成咁嘅樣子嘅，因此就會變成 P A 派 and M 派乘翻 P M 派，都係分咧就係 given 咗 A 派就咧 M 派旁邊啦，再乘翻咩咧？再乘翻就係呢一個嚟嘅，比較大括好佢咯噃。大括就係咁樣啦。咁接下來咧呢個問題咧就會變得非常之簡單㗎啦，因為咧接下來你只要將啲數字咧代翻去就可以得㗎咯喎。咁呢一個咧，我哋本身就有嘅。嗱，咁呢個上面計咗啦。咁呢個時候咧，代翻去之後咧 and then 咧接下來咧就係解方程做移位就得㗎啦。好，之後再睇咧就係個 C 仔啦。嗱，C 仔摩特別嘅啫，佢問你喎，如果佢飲酒嘅話咧，咁佢問你佢係女性嘅概率係幾多？咁呢個時候好簡單嘅啫，睇住就係 given 咗佢飲酒，咁佢女性概率咪就係又係女性又飲酒概率咯，除翻佢飲酒概率咯。咁樣咧接下來咧就係相對比較簡單啲嘅操作嚟㗎啦，因為基本上我哋前面咧啲資料已經齊晒㗎啦，非常之簡單嘅。OK， 好，咁之後咧見到後邊咯喎，再睇啦。嗱，第五條就冇乜特別嘅啫，基本上係一種咧 expansion 嘅問題嚟嘅，係咪先？好啦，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嘅 part A 咧，正常咧嗰2分，即係嗰1分課仔應該攞到嘅，唔係好難嘅啫。好啦，咁但係呢個 B 仔咧就小心啲咯喎，佢話啦 ，by considering the expansions， 佢話啦，叫你考慮翻呢個展開式 in descending power of x。咩叫 descending 咧 ？descending 咧即係講翻一件事，即係代表咧你個次方咧就由大變做小，得唔得？嗱，ascending係講咧小變大。descending 係講大變小咁樣嘅，佢就叫你 find the first b term of the expansions。咁冇乜特別嘅啫，因為接下來咧，咁基本上咧，你就真係根據意思咧，就係剪翻開 binomial theorem 咁樣嘅啫。好啦，不過留意翻一樣嘢就係大家有啲嘢要背一背嘅，例如啲咩 NC2、NC1咧，考試我哋會用到嘅。NC1 叫做 n，NC2 咧就叫做咧 n 乘 n 減1就除翻2呢啲咧要背嘅噃。咁你就將佢放翻去之後咧，咁人哋咧你犯咗頭3個 expansion 咧，嗰3個 terms 咧就係呢一嚿嘢嚟嘅。喂？好啦，咁然之後咯噃，嗱留意翻啦，咁咪就話啦，原來咧喺呢個 expansion 入邊咧，佢第7個 term 咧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係啦，呢個咧展開式入邊嘅第7個 term 係一個常數嚟嘅，佢就話咯噃，叫你揾翻 n 啦，再揾翻咧就係究竟咧呢一個展開式入邊咧 x12次方嘅係數係幾多？咁首先咩叫第7個 term 咧？嗱留意翻先啊，第7個 term 咧係咪就咁單純咧就係叫做咧？NC7 咧唔係嘅，嗱你小心啲呢個位置啊！嗱點解嗱呢個題目咧？我設計嘅時候咧，我想大家留意到一樣嘢就係話啦，第一個叫 NC0，第二個叫 NC1，第3個叫 NC2，所以呢個數列嘅第7個 term 咧應該係叫做 NC6先啱嘅，見唔見到？我哋減緊1嘅，得唔得？留意翻，唔係就咁6嘅，唔係就咁7嘅，係7減1出翻個6嘅。咁所以呢個時候咧，你見到咧，原來咧我哋可以將佢咧第7個 term 咧，其實真正嘅表述咧應該叫 NC6。咁你就發現咗咧 x 而
二次嘅 n 減6啦，再乘翻-3除 x 嘅6次方咧，咁你可以化簡做 2n 減18嘅。咁至於咩叫 constant term 啊？constant term 即係代表係冇 x 啊嘛。咁冇 x 得個原因啫喎，就係因為 x 嘅次方就係叫做0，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嘅次方就 set 佢做0嘅 n 都係9啦。咁當你嘅 n 都係9咧，接下來非常之簡單啦。因為接下來咧，佢問你 x 12嗰個 coefficient 係幾多啊 ？x 12咩嚟㗎 ？x 12咧就真係咧好簡單嘅啫，係啦，你就真係揾翻個12出嚟咯，好簡單嘅啫，唔係好難嘅啫，係咪先？咁咧基本上最難嗰下咧就係你要避到個伏，就係第7個 term 係講 NC6，而唔係講 NC7嘅。OK， 好，咁接下來咧，咁你就將你佢展開佢咯噃。嗱，咁你展開到咁上下之後咧，咁你就計 coefficient 啦。咁你諗下啦，好簡單嘅啫。嗱，計 coefficient 咧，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睇翻咯喎，18乘6次方會出12次方啦，15乘翻3次會出12次方啦，12乘翻個1就會出翻個12次方啦。咁所以咧係數相乘再相加咧，就會計到895除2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喂，好，再睇就叫第6條。第6條咧就係近年亦都咧考試入邊咧好中意考大家咧就係咧考稱污嘅問題。嗱，稱污咧就基本上年年都會考噶啦。咁但係近年有個要求咧就係希望大家咧就係先建立公式，然之後咧再計數嘅噃。好啦，咁你見到啦，有一個圓錐體咧 inverter，OK 得唔得？係一個倒置嘅圓錐體啦。倒置圓錐體即係咪樣子啦？係咪先？係嘛？咁就話啦，咁原來咧呢個高咧就解做36 cm， 個半徑幾多啊？15 cm 咯，係嘛？咁呢個時候咧，佢就倒咗啲水落去啦。咁倒啲水落去之後咧，佢同你講有一個要求㗎，就係 water is being put into the container at a constant range。佢話啦，啲水咧原來落去一個 constant range 嘅，咁即係代表咧我當 V 係水嘅體積。咁呢個時候咧，我知道咧原來咧我哋嘅 dV/dt 咧就係解做2仔咁樣嘅。好啦，咁人哋呢個時候啦，佢就問你 the range of change of the D。OK， 佢問你原來咧佢問你個水深嘅 range of change，dH 除 dt。就係問你當 h 等於5嘅時候咧，咁究竟咧佢嗰個水深嘅變率係幾多？好啦，咁第一件事先咧，你見到人哋就係俾 dV/dt 你，叫你揾翻個 dH over dt 你，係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咧，你應該第一件事要諗下就係點樣利用一條咁嘅數式建立翻 v 同 h 嘅關係，因為成條式嘅變量咧得3個嘅啫 ，v、h 同埋 t， 係嘛？咁呢個時候咯，咁呢個時候咧，咁所以咧第一件事你有個 mind map 喺個腦海入邊㗎，你要知道咧原來 dV/dt 咧係解做 dV 除 dH 乘 dH 除 dt 係嘛？因為人哋俾呢嚿嘢你，佢叫你想揾呢一嚿嘢啊嘛。咁所以其實咧，你爭咧就係中間呢個橋梁叫 dV 除 dH。所以接下來咧，你只需要做好一件事情，就係揾翻 v 同 h 嘅數式關係。咁 v 同 h 嘅數式關係唔難揾嘅啫，因為其實各位同學仔，你做 core math 都知道喎，逢係幾多錐體要諗起啲咩啊？逢係幾多錐體咧，你要諗相似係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好簡單嘅啫，個概念就係咁樣寫翻嘅。OK， 係啦。咁就係咧，你要用翻嗰啲咩半徑除直、半徑除半徑啊，等於高除高嗰啲概念咧，去砌翻 v 嘅數式出嚟。嗱，咁 v 咧就係 marking 上面咧我表達嘅方法嚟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後尾咧我發現咗其實有更好嘅方法嘅，你可以抄低佢就係原來就係呢個咧 v 咧就係講緊水深嘅體積啊嘛。然之後呢個 h 嗱頭先唔會晒定義得唔好啊 ，h 其實係講咩咧？就係呢個水深嚟嘅 h 嚟嘅 ，OK。好啦，咁其實可以寫啲咩咧？就係原來 v 咧除翻呢一個咧大錐體嘅 volume 咧。會睇翻呢個水深嘅高度咧，除翻成個大錐體高度嘅3次方嘅，就係水嘅體積除翻錐體體積，都係翻咧水嘅水深除翻成個咧錐體嘅高度嘅3次方咧，其實我都係翻咧就係呢個體積之比嘅公式嘅。咁呢就好簡單嘅啫。咁之後接下來就係做調位係嘛，因為 v 同 h 係唯一嘅變量，唯二嘅變量啊嘛。咁當呢個時候咧，咁你計到喎，原來 v 咧就會叫做25除432派 h 3次嘅。嗱，咁接下來非常之簡單呀，因為 d 佢之後咧，咁你代翻啲數字落去咧，就收爐搞掂啦。好，咁至於咧讀 M1 嘅同學仔呢個位置咧，你寫4個小數位都得嘅，只不過呢度冇打到嘅啫。但係如果你寫4個小數位都冇問題嘅。OK， 好，再睇之後見到後邊咯。再睇就叫第7條啦。第7條就冇特別嘅啫。Part A 位置叫你 find all the extreme points 係嘛，叫你揾翻呢所有極點。嗱，Part A 就俾個 function 你啦，然之後叫你 find all the extreme point， 好簡單嘅啫。我哋成日都話咧揾極大值、極小值咧都係得一招嘅啫，就係 set 佢 dy/dx 等於0，係咪啊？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應該去做一件事情咯，就係首先將佢 d 去之後咧 ，and then 咧就計下佢個 dy/dx 等於0嘅時候咧，計下佢極值係幾多啦。咁記得咯，考試做數嘅時候咧，記得一定要畫 table 啊。嗱，有啲同學仔有陣時你做完數之後咧，寫咗 x 等於0之後咧，就 drop 低個結論叫01咧，咁樣會俾人扣咗1分咧，就係 checking 嘅方法啊。你要記住 checking 係有一個 m 分㗎，記住翻先。好啦。
咁當然亦都係同學仔，如果你用 second D 冇所謂嘅，將個 function D 多佢喎，再計大過零細過零都得冇所謂嘅，只不過 marking 上面會表達嘅啫，係啦，因為通常一般嚟講呢，好少真係即係好少同學仔應該會想用 second D 嘅，因為你 D 一下都覺得辛苦啦，D 第二下應該攞命嘅，咁所以考試入邊呢，盡量如果避呢，就畫 table 啦，除非係 function 好好啲，如果 function 好啲嘅話呢，我哋就做 second D。或者題目要求咧，叫你去 reject 啲答案嘅時候咧，可能都會用到 second D 嘅。咁你就要自己判斷翻咧，用 second D 咧，你要幾時用啦？就係一般嚟講，如果 function 咧好易啲嘅話咧，我用 second D 啦；如果 function 好難啲嘅話咧，我用 first testing 就搞掂噶啦。OK， 好啦，繼續。咁之後再睇呢一個嗱 B 仔冇乜特別啫 ，B 仔唔係啲難度高嘢嚟嘅，不過咧喺啲 past paper 入邊咧，考生嘅常犯錯誤嘢嚟嘅。睇住咯喎，Attention L to C passes through the point 97。佢 find the equation of L， 好啦 ，L 係一個 tangent 嚟嘅，問你 L 嘅方程幾多？咁第一件事先咧，大家要理解一樣嘢，唔係 C 穿過呢一點，係講緊 tangent 穿過呢一點。嗱，大家要識睇基本嘅英文啊。OK，嗱教大家少少英文啦，望住呢個位，呢個叫 S， 呢個先叫 V 嘅。你記住 to C 呢一樣嘢咩咧 ？to C 咧其實係補充緊一樣嘢，就係 L 係 C 嘅 tangent 嘅啫。咁但係真正我哋做呢件事咧係講緊 L 這東西嘅，咁所以其實係講緊 L 穿過這個 point，而唔係 C 穿過呢個 point 嘅。OK， 所以你留意翻咯，C 係咪穿過呢個 point 㗎？一定㗎。咁呢個時候咧，你要知道原來呢幅圖咧其實好搞鬼嘅，其實係咁樣樣嘅。呢個位其實非常之搞鬼嘅，咁樣嘅，得唔得？大家見唔見到？嗱，見到嘅話咧，咁即係話咧，原來我哋個57唔係呢點嘅喎，喺呢邊喎，係嘛？咁所以你唔好諗住咧，就咁將呢個 D 去之後代 X 做5咧，就計呢條線一齊咯喎，係唔得㗎，你自己抄翻低 dy dx 代 X 做5咧係唔可以㗎，因為57唔喺呢個 point 上面嘅。咁但係都係喎，可能你會諗一樣嘢就話，喂，佢淨係有個 L 穿過57啫，咁可能 C 都穿過57㗎嘛，咁點樣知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將 X 等於5代入去個 function 度嗱。你實將 x 等於5咧，就代表個 function 度咧就係會好簡單咯喎。y 咧就會自然就叫做2乘5嘅2次再加1開方佢。你實計一計計數機咧，原來咧你會計到就叫做開方51係唔等於7嘅喎。咁既然開方51等於7嘅話，咁呢個時候你咪能夠知得到原來佢唔會喺呢點上面咯，係嘛？咁接下來點樣做咧？好簡單嘅啫，你就設呢個咧 x 坐標叫 a， 咁佢 y 坐標咧就叫開方 a 2次加1。咁接下來好簡單嘅啫，就用斜率等於翻斜率嘅概念去做。嗱，咁你見到嘅喎。首先呢 Cora 教識過我哋一樣嘢就係 y2 減 y1 除 x 減 x1，就係 Cora 教識我哋嘅斜率。而左邊呢一個咧，就我哋將佢咧 D 咗去之後，代 x 做 a 做出嚟斜率。咁斜率都係翻斜率之後咧，接下來就解方程，解一解下咧，你就會解到 a 等於2y，a 等於-12嘅。咁當然題目嘅要求就係因為 x 介乎於8同-8之間咧，咁所以其實-12 reject 佢嘅。咁臨尾你計 x 等於2之後咧，咁你就知道呢一點嘅坐標咧就係叫做2 ，OK， 得唔得？係嘛？搞掂噶啦。咁呢個時候咧，你就真係咧可以計翻啦，就係將 dy dx 咧代 x 做2啦，得唔得？咁你代咗2之後咧，計呢條線嘅斜率，再利用7咧，就會計一條直線方程啦，就係咁簡單嘅啫。OK， 好啦，繼續。再睇就冇特別嘅啫。咁啊，第8條係一條非常之簡單嘅題目嚟嘅，因為基本上呢，其實 Part A 呢嗰2分係送㗎啦。因為你見到題目就係點啊？一啲好經典嘅問題啦，就同你講呢，俾個 function 你係 range of change 喎。嗱，留意翻係 range of change 啊。咁嚟俾個 function 你之後呢，然之後 and then 呢叫你做一件事，就係叫你將佢呢就移項變翻咗一個 linear function of t。嗱，咁調下呢啲嘢呢，基本上呢，無論攞乜 grade 嘅同學仔呢，都應該會識做嘅。咁所以呢個唔多講啦。嗱，咁正常你調啲位執靚仔少少呢，就會俾做 y 等於 mx 加 c 個樣噶啦，係咪先？好啦，咁就係你咯。It's fine 第一則佢話啦，原來咧喺一個軸上面 horizontal axis 嘅 intercept 同埋 vertical intercept 咧就係分別係1/3同埋 log2嘛。咁即係換句話説，幅圖咧其實咁嘅樣子噃。好啦，咁你見到呢幅圖啦，咁接下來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就係點啊？就係咧計翻呢條線嘅斜率，因為當你咧計咗數之後咧，你發現呢條線嘅斜率係 b log a 一個未知數 ，log a 咧就係代表翻個 y 截距，即係咧叫 log2啊。
咁所以正常咧 log A 咧就解 log 2啦，咁 A 等於2啦。咁自己斜都冇特別啫，咁你計數咧計 B 係負3嘅，唔難計，非常之簡單，基本上係送分嘅嘛。好啦，咁即係 B2 咯噃，佢話啦 ，given that the number of population is 4,000 at the beginning，OK，嗱咩意思咧？其實呢句咧即係我哋翻譯做人話，即係代表 t 等於0嘅時候咧 ，PT 係翻4，佢意思咁解，但係睇清楚啊，係 PT 係4，而唔係 P 派 T 係4。P 派 T 嚟講嘅咩咧？係 range of change of P，OK，咁所以咧我哋講緊係 PT 係4，T 等於0嗰陣係 PT 係4啊，記唔記？好啦，咁 expect 啦 ，PT in terms of D，咁就好簡單嘅啫，叫你 in 咗佢啦。咁啊簡單嘅啫，嗱，因為你知道計 PD 即係要將原本嘅 P 派 D in 咗佢啦。咁 in 嘅過程入邊咧，好簡單嘅啫。一般嚟講，我哋都係塞分母做 U 嘅啫。你睇下分子分母有冇啲咧度數關係嚟犯咗，將分母 D 佢會出翻分子嘅，咁你咪塞分母做 U 咯，係咪先？咁嗰時候有 M 咧就係火咧就係代換分咁樣嘅。好啦，咁你 in 咗佢之後咧，and then 咧未計完喎，因為你有個 constant 喺度噶嘛，係嘛？咁接下來咧，你係做一件事情，只需要咧就係將 T 等於0，P 等於4嘅時候咧，就將佢代翻去咧，就會計到原來咧佢嗰個 constant 嘅數值，咁你將佢代翻去咧就搞掂㗎啦，就係咁簡單嘅啫。OK， 好，繼續之後再睇啦，就係第9條。第9條計數嘢唔難啦，係咪先？係嘛？基本上大家都係計數機用 SD 模去計啲平均值啊、SD 嗰啲嘢。好啦，咁啊就話啦，首先佢話啦，原來咧有一班喺一個城市入邊咧有一班咧年輕人咧。佢嘅平均體重叫 μkg，SD 咧叫 sigma kg 嚟嘅。佢就話啦，依家咧我哋做咗一個調查咧，去揾翻個 μ 啦。嗱，留意翻先啊。A random sample， 隨機樣本。嗱，首先呢個城市咧就一定唔會得16個年青人咁少噶啦，係嘛？甚至乎人哋講都唔係 random sample 嚟嘅。咁咧就咧 find a 90% confidence interval 咧 for μ。OK， 好啦。咁第一件事咧平均值唔難計啦，係咪先？第一件事你會計到個平均值啦，係嘛？第二件事咧計 sample SD， 不過咧你發現咗我係用翻呢一個16減1嘅。嗱，咁點解咧？因為大家要知道翻咧，我哋學嗰個咧 confidence interval 嘅方程咧，其實係有2個 version 嘅。咁呢度做咗少少默劇啊，講嘢啦，係咪見唔見到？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可以睇睇㗎，因為你見到一樣嘢，嗱有2條方程喎，嗱留意翻啊，記住任何情況下咧，呢個 bar x 一定係講 sample mean 係啦，但係咧呢一個係可以唔同㗎，呢一個咧可以係 sample SD， 亦都可以係 population SD 嘅。咁你留意翻，因為題目咧係冇俾 population SD 我哋。而我哋抽出嚟嗰啲係 sample， 咁如果得 sample 嘅話咧，咁我哋就唯有計 sample SD 去估算翻咧真實嗰個情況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哋用咗 sample SD 嘅 get 唔到？係啦。咁當然可能你會諗緊就係話，哦咁點解要減1咧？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就係、是、哦 sample 我知呢個叫 sample SD 嘅 variance 啦。咁點解要減1咧？嗱減1講真呢樣嘢係關一個叫 degree of freedom 事嘅。咁呢個係 out of 你課程範圍以外嘅嘢嚟嘅。最緊要你要知道咧，如果計 sample SD 咧，就會減1，你知呢嚿嘢就得㗎啦。咁當然啦，當然仲有個關鍵就係咧，你要見到佢哋係 sample 嚟嘅。如果我同你講咧，佢依家嘅城市係得16個年輕人嘅啫，然之後咧就揾晒呢16個嘅話咧，咁呢度就唔應該減1嚟嘅，因為呢堆人已經係 population。咁但係本身呢堆人係 sample，咁所以佢焗出嚟計出嚟嘅 SD 一定係 sample SD 嚟。佢哋嘅身份決定咗佢哋計出嚟嘅數值嘅身份嘅。OK， 好啦，呢個大家 get 到啦嘛？好，然之後 and then 啦，A2 簡單啦。嗱，呢係咩字啊？寬度即係代表係講緊呢個數減呢個數之間嘅差距叫寬度啊，咁樣叫寬度啊。OK， 2乘翻個 set 乘翻 sigma 除翻個 n 咧叫寬度啊。好簡單嘅啫。嗱，咁呢個時候咧，咁你代翻啲數字落去咧，佢話啊嘛，問你 n 嘅最小值幾多，令到呢個寬度咧要細過3，咁好簡單嘅啫。咁你細過3之後咧，咁你咧做方程冇乜特別，係啦，簡單嘢嚟嘅。OK， 好，然之後 B 仔啦，嗱 B 仔佢話咯，嗱咁今次真係俾咗數字你啦，嗱 μ 叫60啦，sigma叫12啦，佢就問你，如果咧嗰個年輕人咧個體重介乎於54至69之間咧，咁咪就會叫做 normal 嘅，得唔得？好啦。佢就問你，我求其差個年輕人咧，佢 normal 嘅 pop B 係幾多？咁好簡單啫，normal pop B，咁你咪做翻個normal distribution 俾佢咯。嗱，咁接下來就係咧
我哋咁樣睇翻嘅嗱呢一部分呢，我就 skip 咗一步嘅，其實寫翻呢部會好啲嘅，係啦，就我寫翻呢，就係原來 x 呢就介乎於69啦，介乎於呢就係54嘅破必，咁你69減翻個60。14減60除翻12就嘅破必㗎啦，OK。咁即係話咧，原來你求其抽到一個咧 normal 嘅破必咧，其實 which 係幾多啊？叫0.4649嘅噃。好啦，再睇咧，咁呢個時候咧就係個 B2 啦。B2 佢就話啦，原來咧依家咧就決定咧逐個咧抽一啲年青人出嚟咧，然之後幫佢哋嘅體重咧做啲 record 啦。佢就話啦，個 record 咧就會停嘅。嗱咩咧？睇清楚咯喎。如果當有3個正常嘅年輕人被揾到，就會停手啦。OK，咁就話咯，Giffen 呢原來已經超過6個年輕人呢就俾人揀咗出嚟啦。咩叫超過6個啊？超過6個嘅意思，即係象徵住起碼都有7個啦，最少係咪先？係嘛？記住係超過6個啊，唔係 at least 啊，我哋講 more than 啦。好，佢就問你啦，喺呢個過程入邊咧，佢問你 exactly 咧有9個年青人咧被 record 嘅概率係幾多？好啦，呢個位我覺得係非常之簡單嘅啫。首先分母咧係非常之易處理嘅，我自己個人認為。點解話易處理呢？比較簡單，多過6個年輕人俾人揀咗。嗱，我首先處理個概率嘅分母先啦，分母係好易處理嘅啫。處理一分母先啊！你諗下，多過6個人俾人揀咗，咩意思啊？咁即係好明顯呢，就係頭6個點樣啦？頭6個係冇3個 normal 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呢，你咪只要一減翻呢，就係頭6個有 normal 嘅破必咪得咯，係咪先？有3個 normal 嘅破必嘛？咁所以就好簡單嘅啫。你只要一減晒頭6個有3個 normal 破必就得噶啦。嗱，可以點樣啦？OK，咁呢個位置唔難計啦。咁可以點樣呢？嗱，你可以係6個入邊有3個 normal， 5個入邊有3個 normal， 4個入邊有3個 normal， 同埋3個齊晒3個 normal。嗱，咁如果咧你6個齊咗3個 normal 嘅話咧，會發生咩事呢？睇住咯喎。你諗下，我哋只要有3個 normal 咧，就會停手嘛。咁即係話咧，如果我第6個就停手咧，咁即係話第6個就係第3個 normal。咁但係問題就係啦，前面5個邊都有2個係 normal 噶嘛，係嘛？咁所以點咧？好簡單，你咪做一件事咯，咪做翻一件事，就係你5個邊揀2個，係嘛？咁啊可能係唔知邊個位置咁樣啦，係咪先？我唔知啦，得唔得？係嘛？咁呢個 case one 係咪先？係啦，然之後咧呢2個咧，就呢5個邊咧就求其揀2個，大撈亂咁樣嘅。咁所以 correlation 咪好簡單嘅啫，就係5個位置入邊揀2個位置咧，就係 for 咧就係叫做 normal 嘅破必嘅。嗱，我當 normal 嘅破必叫做 P， 咁調翻轉咧，唔係 normal 嘅破必就係1減 P， 見唔見到？咁條方程係寫咗出嚟嘅。咁呢個就係分母其中一個 case，你記住，就係其中一個 case 啫。你話啊點解啊？點解唔係就咁6個搞掂咧？係啦，6個搞掂啊！嗱，你記住啊，因為多過6個咧，即係咩意思啊？多過6個嘅相反就係6個或以內啊。咁所以你要再諗埋其他情況，例如5個、4個、3個，例如第二個情況。你第5個就係第3個 normal 嘅，咁即係前面嗰4個入邊呢，係有2個呢係 normal 嘅噃，咁啊概率上面咪就係 4C2 乘翻 P 2次再乘翻就係1減 P 嘅2次再乘翻 P 咯。到第3個情況就係可能你第4個呢就係 normal 嘅人嚟噶嘛，咁即係話咧頭3個入邊有2個係 normal 噶，咁咪 3C2 乘 P 2次乘翻就係1減 P 再乘 P 咯。好啦，第4個情況就係你一抽到頭3個已經係 normal 啦，咁唔使諗啊 P 3次 ，OK。咁問題就係呢4個情況你唔要啊嘛，咁所以你要1減翻呢4個情況，咁所以個 marking 先會咁樣寫咗喺度嘅，見唔見到 ？OK。好啦，再睇，咁就睇分子啦。分子係咩意思咧？分子就係原來你多過6個年輕人被抽取，即係起碼要抽7個、8個啦，但係去到第9個就收爐喎，係咪 exactly 第9個就完咗佢。咁所以其實計數上面咧，我覺得非常之簡單嘅。呢個位睇個分子先，分子就嗱，我唔夠位隔離寫翻先啊。
咁你最少嘛，最少已經係揀咗6個啊嘛，多過6個被抽取嘛，多6個被抽取呢，咁即係話呢，已經係點啊？已經抽咗7個啦嘛。你抽咗7個都唔得，咩意思啊？抽咗7個都唔得，咁即係代表前面嗰7個一定冇第3個噶啦。OK，咁呢個呢，就焗住第3個就係呢個位，係咪先？easy job 嘅。咁呢個就好簡單咯。咁即係前面嗰8個入邊，你揀2個去做第1個同埋第2個咪得咯，搞掂。OK，咁所以做呢個破 B 就係8C2乘翻 P 嘅2次，乘翻就係1減 P 嘅6次，再乘翻 P 啦，搞掂。OK，好，再見。第10條，第10條就冇乜特別嘅啫。第10條我覺得都比較簡單少少嘅。好啦，跟住嗱，咁第10條呢個 part A 呢都比較簡單啲啦。佢問你啦，依家有個 Poisson distribution 啦，咁問你啦，原來呢喺一個 coffee shop 入邊呢，就平均呢1分鐘入邊啊，睇清楚啊，係1分鐘入邊呢有1.8個人喎。咁然之後呢，佢話啦，如果呢1分鐘入邊呢多過3個人嘅話呢，咁佢就會叫 B 時啦。咩叫多過3個人啊？咁即係要大過等於4個啦，係咪？大過等於4啦。佢就問你依家1分鐘入邊呢 B 時嘅破 B 係幾多？大過都係4個，咁即係可以4、5、6、7，咁調翻轉咪就係0、1、2、3咯，係嘛？咁所以其實你見到破 B 就係1減0、1、2、3破 B 嚟嘅。OK， 好 ，and then 啦，再睇咯 ，B 仔嗱 B 仔佢咁講喎 ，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exactly 3 minutes 啊 B 時 ，OK， 有3分鐘係 B 時，而呢12個人入邊呢，就係呢，同你講喎 ，total 有12個人呢喺呢3分鐘入邊嘅喎。嗱，咁你就要小心啲啦。嗱，咩意思呢？睇清楚 in a half hour。佢話喺半個鐘入邊呢 exactly 有3分鐘係 B 時。exactly 3分鐘係 B 時，即係有27分鐘唔係 B 時啦，係咪先？好啦，咁所以其實呢，我哋可以將每1分鐘呢就割裂去咁樣睇嘅，係啦。咁你咁樣諗啦，好簡單嘅啫。如果有3分鐘係 B 時，而咁啱得咁巧嗰3分鐘係有12個客人嘅，嗱，咁你諗下喎，4分鐘先4個人先叫 B 時，如果3分鐘啱啱有12個客人，咁就啱好呢就係4人4人4人係嘛？咁所以其實呢，應該係有3分鐘呢係有4個客人嘅，就係1.8嘅4次依附1.8除4嘅 factorial。咁你係3次方面嘅，咁你就30個分鐘入邊，因為半個鐘入邊有30分鐘嘛，咁所以30分鐘入邊呢，我哋揀3分鐘呢就係 for B 時，咁剩翻低嗰啲唔係 B 時呢，就係1減 P 就係個咩 B 時嘅 for B，因為頭先我哋 part A 計咗嘅 ，OK， 咁啊27分之嗱，咁你見到呢個呢係假 binomial 嚟嘅，因為 exactly 呢兩個加埋呢唔係 binomial 嚟嘅，所以呢個部分呢做數嘅時候你要小心啲，佢唔係 binomial 嚟嘅，所以你唔好諗住呢就係將呢個概率1減咗佢就算啦，睇清楚呢個同呢個呢係唔同嘅，自己留意翻咯噃。OK， 好，再睇 C 仔啦，嗱 C 仔冇特別啫 ，C 仔佢就話咯，原來呢喺呢個 coffee shop 入邊呢，平均值呢個使費叫70蚊啦 ，SD 就搞到10啦。佢話啦，如果使得多過82蚊嘅話呢，咁啊叫 high spending。OK， 佢就問你啦，高消費嘅 pop B 係幾多啦？個 part C1 冇乜特別啫，easy job 係嘛？直接你大過82減翻平均值除翻 SD 計翻 normal distribution 個 pop B 搞掂係咪先？好，再睇啦 C2 咯，佢話啦，睇清楚呢句講啲咩喎？佢話啦，啱啱好呢度有3個客人 and 呢個字啊。即係2件事同時發生啊 and then 最少有一個呢係高消費嘅，咁所以呢，你記住，本身呢度有3個客人呢，你要計下就係有3個客人嘅 pop B 係幾多先？3個客人嘅 pop B 咪就係1.8嘅3次依附1.8除3 factorial 咯，然之後最少有一個 high spending 嘛，咩叫最少一個 high spending 啊？即係又可以係有1個、2個、3個，係嘛？咁但係問題就係調翻轉咪就係0個咯，咁所以你可以1減0個呢嘅概率都得嘅，好啦，明唔明我意思？得唔得 get 唔 get 到？好，之後到 C3 啊 ，C3 呢，佢係咁講嘅喎。嗱，咁你見到嘅嗱，佢唔係 B。首先佢嚟講，given that 個 coffee shop， 佢話啦，佢喺連續2分鐘入邊咧 is not busy。咩叫 is not busy 啊？咁即係話呢，即係代表嗰各自2分鐘呢，應該係每一邊呢都少過3個人嘅，少過3個人，細過等於3個人，細過等於3個人。嗱，唔好寫細個等於6個人啦，我驚你會諗錯嘢。OK， 諗咗啲咩6
諗咗啲咩2啊、4啊、5啊、1呢啲組合出嚟啊，我驚你諗多咗。OK， 記住係分開翻先，2個、3個人、3個人。好啦，佢問你叫你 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呢度咧總共有5個人咧係唔係高消費嘅概率幾多？嗱，你小心啲一樣嘢啊！佢唔係講呢個 exactly 有5個客人喺度，而係佢講 exactly 有5個人咧唔係高消費。所以其實呢度咧衍生咗咧主要兩個大情況嘅。第一情況就係有5個人係低消費，然之後可能有1個人係高消費咁樣，因為 exactly 有5個人係低消費嘛。咁但係你諗下咧，最盡咧呢3+3咧係可以最盡咧砌到6個人出嚟嘅。亦都有一個情況就係你可以5個人咧係低消費，另外咧就冇啦，就係 exactly 呢2分鐘入邊咧夾埋得5個客人嘅啫。咁所以其實呢個計數嘅時候咧，你要分2個情況嘅。第一個情況就係 case one。case one 咧就係第1分鐘有2個人，第2分鐘有3個人，然之後咧呢度夾埋咧全部呢5個人咧都係低消費嘅，咁你乘翻個低消費嘅概率俾佢。咁你要 case one， 但係你記住啊，呢2個情況咧係可以對調乘翻個2俾佢，因為你可以第1分鐘2個人，第2分鐘3個人咁樣嘅。好啦，到第2個情況，第2個情況咧就會得意嘅咯喎。第2個情況就係你可以係5個人低消費，1個人高消費，咁即係咧可以出咗個情況就係2個加1個，2個低再加1個高消費，然之後3個人低消費咁樣嘅。咁你嚟翻咧呢2個咧又可以對調嘅，咁所以要乘翻個2俾佢。咁所以臨尾你見唔見到我嘅概率咁樣寫嘅？乘2，嗱2個客人3個客人乘翻2 ，OK， 然之後3個客人3個客人，咁但係咧因為當中咧有5個咧先係低消費嘅啫，有1個係高消費咁樣嘅，咁啊乘翻個2，咁樣計數嘅啫。喂，就係咁簡單，記唔記到？好啦 ，get 到嘅話咧，嗰個破 B 係解完噶啦。咁啊，好，再睇微積分嗱，基本上差唔多埋尾咁滯噶啦。好，第11條。第11條咧就係一條 calculus 嘅問題嚟嘅。咁啊呢條數咧，我一次過咧綜合咗幾個概念嘅，就係考埋你嗰啲 greatest 啊、polynomial 啊、稱呼嗰啲概念一邊嘅。佢就係個 function 咧叫做 y 等於 log 開方 x， 咁啊 where x 咧大概1。嗱，咁首先呢個 function 咧開方根咧，我會覺得睇得辛苦少少嘅。嗱，我首先會將佢轉做 log x 嘅1/2次方，再轉做1/2 log x。嗱，呢個部分咧，我知大家都 confuse 嘅，因為有時大家做數入邊咧，可能老師都提醒過大家咧，就係次方唔可以亂咁搬落去嘅。因為可能本身入邊係負數嘅話咧，咁你將個2次方啊、4次方搬落去咧，可能會出事噶嘛。但係今次題目好好嘅，我定義咗 x 大概1，所以呢個位置咧，大家唔需要擔心咧入邊會唔會係負數。咁呢個次方咧可以好安心咁掉落去嘅。喂，好，睇住 ，Let P be a moving line on G，L is a tangent to G at P。OK， 佢話啦，咁原來咧 P 咧就係 G 上嘅移動點啦，而 L is a tangent to G at P。咁樣就係啦，原來 P 嘅 x coordinate就叫做 U， 係嘛？咁啊 L cut 對 x-axis at Q，where vertical line passing through P cut 對 x-axis at R，denote the area of triangle PQ up by A。咁好簡單嘅啫，嗱畫圖俾大家睇下先啊。因為成日對英文咧，可能大家都有啲 emo 會睇到。OK， 係啦，費事大家咁 emo 啦。呢個位放，如果我咁樣嗱，咁好簡單嘅啫。嗱，咁首先咧 x 大家咧，咁所以你記住呢度咧就係一個斷點喺度嘅，咁樣畫圖。呢個1嚟㗎 ，x 再俾1。咁啊就啦，依家同你講一樣嘢，就話原來 P 咧係呢一個 curve 上面嘅移動點啦。咁嚟我當呢個位置啦 ，P 好冇？得唔得？嗱，呢個 curve 叫 G 啊。咁原來咧呢個 curve 點咧，佢話 L is a tangent to G at P 嘅。咁即係呢一個。咁之後佢嚟講啦 ，P 嘅 x 坐標就叫做 U， 咁即係話佢 y 坐標就係1/2 log U。L cut 對 x-axis at Q， 然之後啦 ，the vertical line passing through P， 佢講你講咩咧？有一個穿過 P 的垂直線。嗱，你記住啊，唔係 P cut 對 x-axis at R 啊，你記住呢個係一個補充嚟嘅啫。我哋咁樣睇翻嘅。喂，大佬呢個 subject 嚟啊，唔該睇清楚啊。係對 vertical line cut 啊 ，OK，passing through P 只不過係補充緊，就係佢呢條垂直線，不過係穿過 P 的垂直線啊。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知道啊，咁樣 cut 落去，咁啊 cut 咗 x-axis 喺個 R 度咁樣嘅。好啦，咁呢個時候人哋就問你咯，叫你用 L 咧，叫你用 U 表調翻 L 嘅 equation。咁我特別啫 ，L 係 tangent 啊嘛。咁
咁所以首先將呢個 function 咧就 d 咗佢，d 完佢之後咧就會計到 dy x 要1除 2x 啦。咁當 x 做 u 咧就會計到斜率 and then 啦，咁你就用翻 y 減 y 1計翻 m 乘 x 3 x 咧就計條直線方程啦。好啦，咁之後咧就到個 B 仔嗱 ，B 仔其實唔難嘅啫 ，B 就望落空肯做又輕鬆嘅，我自己覺得。佢話啦 ，find dA du in terms of u， 冇乜特別嘅啫。PQR 咧就係呢個咧 A 嘅面積嚟嘅。咁我哋學過面積都知道啦，底乘高除2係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知道咧呢個三角形高咧就解做1/2 log u 啦，係咪先？嗱咁 R 嘅 x 座標叫 u 啦，咁咧叫 u0啦係嘛？咁呢個咧就係叫做逗號0啦。咁 Q 個 x 座標點樣計咧？好簡單嘅啫，因為本身咧你 part A 咧搞一條直線方程叫 tangent 嚟噶嘛，你實代 y 做0入去嘅話咧，你會計到咧原來咧佢呢個 x 座標咧係 u 減 u log u 咁樣嘅，就係咁樣樣。得唔得？咁所以呢個時候咧，你會知道咧呢一橛嘅長度咪就係 u 減翻 u 減 u log u， 就會叫做 u log u。所以最後咧個面積咧其實好好計嘅啫，咪就係直接呢個底乘高除2就係 A 嘅面積嚟噶啦。咁 and then 你再 D 咗佢就得噶啦，非常之簡單嘅啫。喂，好啦 ，and then 再睇個 C 仔啦喎。嗱 C 仔咁樣講喎 ，define u 就叫做 e 嘅1減 t 次方。好啦。佢就話啦 ，find a polynomial gt in t in such that dA dt 係翻 gt 乘翻個 e 1減 t 次方啦。咁例如翻咧，我哋做呢個位置咧，一定係考大家一個概念嘅叫稱烏，係嘛？考試入邊咧，你哋 M1 咧好中意考稱烏㗎。我哋成日都話咧 ，M1 簡直係全宇宙啊，將稱烏玩得最極致嘅一個科目啊！我有咩形容啊？係啦，咁 dA dt 好簡單嘅啫，你可以寫做咩啊 ？dA 除 dt 乘 du 除 dt 啊，唔好意思啊，寫錯字，係 dA 除 du 乘翻個 du 除 dt 啊。咁呢個時候咧，咁你就可以爆開呢嚿嘢佢啦，係咪先？嗱，咁 dA du 我哋上面計咗啦，咁 du dt 冇乜特別嘅啫，咁咪 d 咗佢咯。咁人哋啦，你試下將 u 都係翻 e 嘅1減 t， 因為而家人哋咩啊 find a polynomial in t 啊嘛。咁所以時候咧，我哋就將佢呢個 u 咧就變翻做 t 咁樣度去之後咧，咁我哋就會計到咧，原來咧就會出咗條咁嘅東西出嚟嘅。咁呢個咪就係個 gt 咯，就係個 polynomial in t 咯。OK， 好啦，之後到 C2 喎 ，C2 打粒星俾佢啦。嗱，呢一個亦都係近年 M1 入邊咧，佢哋題目上面啦，大家留意翻咧，佢出得幾深嘅位置嘅。某人宣稱，佢話 someone claims that，OK，佢話某人宣稱咧就係啦 ，greatest range of change of A 超過0.1 ，exceeds 0.1。佢問你咧 A 嘅最大值咧就大過0.1咁樣嘅。佢問你 do you agree 啦 ，explain your answer 啦。咁好簡單嘅啫，睇清楚。依家人哋問係咩咧？係問 dA dt 嘅最大值啊嘛。嗱，你留意一樣嘢好重要啊。如果咧我哋題目上面咧，人哋係問你 A 嘅最大值，咁我哋就要將佢 D 咗佢。記住，最簡單嘅道理就係，逢係問一樣嘢最大值，就將佢 D 一鑊代做0就得啦。咁例如 A 嘅最大值叫 dA dt 係0。咁但係咧，如果咧人哋係問咩咧？人哋係問 dA dt 嘅最大值，咁你就小心啲啦。因為咧，我哋問 dA dt 嘅最大值，即係講緊變率嘅最大值。咁所以你會將 dA dt 咧呢一樣嘢咧，再 D 多佢一次喎。明唔明白呢個道理先？好啦，明白到嘅話咧，咁呢個時候咧，所以接下來你要做一樣好痛苦嘅嘢，就係你要將佢 D 多喎。就係咁樣樣，係啦 ，OK， 咁你要接受啊，因為近年公開試 M1 咧會將喺呢個位置咧刁住大家，為難大家嘅。咁但係放心嘅，你見過一次之後咧，以後都會識做噶啦，因為基本上呢啲 trick 咧第一次唔識做好正常嘅，係啦，冇錯嘅，係嘛，誰人都唔會第一次識做數嘅。咁但係你記住一樣嘢就係，當佢咁樣考過一次之後咧，你就要記得點樣做啦。好啦，你睇啦，咁計數嘅時候咧，留意翻咯喎。嗱，咁近年 M1 亦都有一個變態嘅地方，就係佢好中意咧喺臨尾解方程咧有啲開方根嘅。咁如果你計完開方根之後咧，你懷疑自己咧唔緊要，將呢個數字代翻去原本嘅方程度，睇下係咪真係等於0。如果真係等於0嘅話，咁冇啦，要去嘅啦，就要寫翻個 table 俾佢。咁人哋你咪計翻啲最大值、最小值之後咧，咁你發現咗原來咧佢嘅 greatest range of change咧最在0.1幾嘅啫，係大過0.1嘅。咁所以點啊？可唔可以啊？可以嘅，agree 就係咁簡單嘅啫。
喂，搞掂，繼續。好，最後一條第12條就係 integration 咧，就係 lower 啲 area 嘅問題。嗱，睇睇呢條數啦。Part A 冇乜特別嘅啫。Part A 就係話叫你派 considering。咁考試入邊咧，永遠記住派 considering咧，佢話一樣嘢咧，即係叫做先啲後煙啊。咁 M1 就好得意嘅，通常咧就會俾一個咧東西你，叫你 E，叫你 D 咗佢先。咁你放一 D 佢之後咧，就會出呢嚿嘢嘅。咁你留意翻啦，如果 D 呢一嚿嘢會出佢，咁即係調翻轉咧，我 E 呢一嚿嘢咧就會出翻佢嘅。個概念上你可以咁樣睇嘅。例如 D 呢一嚿嘢，嗱 D 呢嚿嘢唔同你多講點樣長啲啦，因為 suppose 呢嚿嘢應該大家咧都 D 到好熟噶啦，熟能生巧噶啦。咁你咪記住咧，就係 D 呢一嚿嘢就出佢嘅話咧，咁調翻轉咧就係 E 左右邊呢一嚿嘢咧就會出翻左邊嘅東西咁樣嘅。嗱，咁呢個時候咧，人哋要求你計呢一嚿嘢咯，咁好簡單嘅啫。記住你要計呢嚿嘢嘛，即係 D 平嘢啦，係嘛？咁呢個時候好簡單嘅啫，就係調位啦。因為你見到呢嚿嘢咧，其實只不過咧將個 log 3抽出嚟做主項就得㗎啦。咁呢個時候咧就係 U3U 對翻咧就係叫做 log 3即 U3U du 再加即 3U du。咁你將呢嚿調翻過去，再 in 咗佢就得㗎啦，見唔見到 ？OK， 咁你就 in 到㗎啦，搞掂咗啦噃。好，然之後做 B1 啊 ，B1 好特別嘅啫，佢話啦，叫你用翻咧適當嘅代換積分法，問你 y 等於開方 x，y 等於負 x，y 等於 f(x)，即係呢個3根號 x 嘅 function， 同 x 軸 x 等於1 x 等於9咧，呢3條線包住面積係幾多 ？Expect your answer in 一個 exact value。咁冇乜特別嘅啫，呢一個位其實好簡單，因為大家都知道呢個 function 就點都係正數嘅。你留意翻啊，指數類嘅嘢咧。無論只要個底數係正數咧，無論個指數乜都好咧，佢點都係大過0嘅。咁所以 y 等於 f(x) 呢條 graph 咧，佢點都係 x 軸之上。咁即係你暗示咗咩意思啊？暗示咗一件事就係佢唔會同 x 軸做相交。如果佢唔會同 x 軸做相交咧，就會可以避咗一個好麻煩嘅情況，就係有正有負嘅情況。因為大家知道計面積咧，有陣時佢會有一部分喺 x 軸之上，有陣時係 x 軸之下。如果 x 軸之上咧，佢叫正數；x 軸之下叫負數嘅。咁你計數嘅時候咧，要分開翻兩嚿嘢嘅。But 今次你見到個 function 係 y 就係 f(x) 就係翻3嘅根號 x 就 always positive 嘅，係嘛？呢個最基本函數知識你要有嘅。咁所以其實呢個時候咧好簡單嘅啫，個 function 咁樣嘅，但係唔使擔心啊，個 function 永遠都係 positive 嘅。咁所以個面積咧好好計喎，個面積咧只需要專注一件事，淨係計啲咩咧？淨係計上面嗰橛。咁呢個就好簡單嘅啫，咁你計呢塊 area 咧就好易計噶啦，咁好簡單啫，就淹咗佢啦。咁你寫低條方程咧，嗱留意翻啊，考試入邊咧，你只要寫低 area 條公式咧，就算你冇計落去咧，都個 M 分嘅。咁你記住 M 分一定要食咗佢嘅。好啦，咁至於點樣淹呢？嚿嘢好簡單嘅啫。嗱，你見到次方都擺明有啲料到噶啦，我係你嘅10U 做開方 x， 上面先叫你計 U， 我係你嘅10U 做開方 x 啦，係咪先？嗱，咁留意翻嘅 du 都係翻開，嗱，咁你10U 做開方 x 之後咧，咁啊會正常啲佢啦。咁留意翻嘅 du 除 dx 叫1除2開方 x， 嗱呢個位你小心啲先啊。du 除 dx 叫1除2開方 x， 又名1除 2u 啊，你要識咁樣睇啊。所以呢時候喺我哋眼中入邊咧，我哋可以將佢理解做咩咧？理解做就係 2u du 咧等於翻咧就係 dx 咁樣去理解佢嘅。咁呢時候咧咁樣將佢代翻去咧，就會計到 u3u 再乘翻 2u 咁樣嘅。OK？好啦，咁就係咧臨尾 in 咗佢之後咧，慢慢計算嘅啫，冇乜特別 ending 噶啦。OK， 好，再睇咧就係叫 B2 咯噃。B2 佢話啦 ，using the result of B1 show that 叫你證明咧呢一個 summation 3嘅開方基次方咧，由 k 等於2去到8咧，原來大過呢撇嘢嘅。嗱，我唔知大家咧做完成份卷之後咧，發唔發現到有一樣嘢冇考到嘅，就係 Chebyshev 梯形法則。咁呢個部分咧，其實我主要就考你梯形法則嘅啫。好啦。咁首先大家可以睇睇嘅，咁我哋點樣睇咧？點樣知呢個係解梯形法則咧？其實如果呢嚿嘢咧，你細心啲展開佢咧，你發覺好得意喎。Summation k 等於2，8 3開方 k， 會拆咗做咩咧？3開方2加3開方3加3開方4加到去3嘅開方8。喂，覺唔覺啲似曾相識啊？似唔似咧？你做梯形法則咧，有條咁嘅式噶嘛？
記唔記得咁樣識啊？其實咧，我想講呢個其實就係暗指緊呢一個，見唔見到？所以其實呢個位置咧，如果咧假設咧你見到睇得清楚咧，其實呢個 delta x 咧做咩咧？其實我哋做一件事就係用緊 delta x 等於1嘅方法咧去做翻呢個梯形法則出嚟嘅。OK，好啦，咁所以其實係咁樣理解嘅。原來條公式咧，我哋嘗試緊做緊呢個概念。其實我哋嘗試緊做呢件事。見唔見到？咁其實咧呢一皮嘢就係中間呢皮嚟嘅。OK，好啦，不過留意翻先啊，用得梯形法則咧 set 跟啲係基本要求嚟嘅，所以第一件事你就要 D 佢先。D 完佢之後咧，你發現咗會出到一嚿嘢咧，就係原來咧佢係大過0嘅，咁就 over S 彈尾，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代表如果你用梯形法則咧計出嚟嘅面積咧係會高咗佢嘅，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會知道一件事就係估算值大過真實數值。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寫翻啦，左邊咧就用梯形法則估出嚟嘅數值，然之後右邊咧就我哋 part part B1 咧計出嚟嘅真實數值，即係呢一個位置，呢一個見唔見到？咁接下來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咧就係將入邊呢嚿咧變翻做 summation， 然之後留意翻一樣嘢就係呢一嚿嘢做主項咯，將側邊呢堆東西全部劈翻晒右邊，慢慢調位調下，咁就會調呢個樣出嚟啦，就係咁簡單嘅啫。OK， 好啦。咁呢個部分咧，亦都想提醒翻大家咧，就係呢一個係一個2014年嘅一個好經典嘅例子嘅考法嚟嘅。因為其實大家又知道咧，我哋 M1 嘅 syllabus 係非常之窄嘅啫。咁考試嘅時候咧，你除咗咧要諗概念之後咧，亦都諗下就係究竟成份卷入邊咧有啲乜嘢好特別嘅課題咧，佢冇考到嘅。例如做呢份卷嘅時候，你應該諗到一樣嘢就係話，成份卷佢都冇考到梯形法則喎，咁係咪即係代表呢條數咧應該諗梯形法則咧？你用呢個方向諗數嘅時候咧，你可以咧就係除咗概念之外，你都用考試嘅角度去處理呢件事情咧。咁你考試嘅時候咧，會更加得心應手嘅。嗱，你記住啊，考試入邊咧，除咗考概念之後咧，我哋有技巧。技巧唔係純粹單純一個咧，就係叫做我做卷快啲，乜嘢又成嗰啲技巧，而係你本身你要對你嘅課程有幾咁熟悉。其實對課程熟悉，估到呢個題目考啲乜嘢課題都係一種技巧嚟嘅，自己留意翻咯噃。喂，好啦，咁冇題的話咧，咁我呢個解決篇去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呢一份解決篇幫到大家啦。咁另外一份波咧，希望大家中意啦。呢份波都用咗好多心思去出咁樣嘅。喂，咁啊冇題嘅話咧，咁啊祝大家 good luck，希望大家考試 M1 5星星而回啦咁樣。OK，祝大家考試順利啊。OK，咁啊再講，拜拜。